你覺得自己身體算唔算健康呢？根據健康調查發現，全球大概有1/3嘅人有亞健康問題，例如疲勞、冇精神、失眠、注意力唔集中、排便唔規律、經常感到心情鬱悶、容易煩躁焦慮、做咩嘢都冇咩動力同埋興趣。當你處於呢啲亞健康狀態，除咗調整生活作息之外，仲需要純正力量嘅支持，幫助提升細胞嘅活力。多項研究顯示，羅利果可以改善體質，為細胞增添活力，而美樂家3重水果元素正就係採用咗呢隻具有淨化排毒功能嘅植物。擁有2000年食用歷史嘅羅利果，含有275種以上對人體有益嘅營養素。喺美樂家，我哋精心挑選嘅羅利果嚟自長年溫度25至30攝氏度、濕度60% 至90% 嘅地區，充足嘅日照、土壤、氣溫、濕度等地理環境非常適合羅利果嘅生長，令到羅利果可以更加好咁樣累積營養。全程採用有機栽培，保持羅利果唔受污染，並且喺熟化期間進行多階段嘅成熟度檢查，挑選充分成熟嘅新鮮白色果實。羅利果採集後會進行100日嘅自然發酵，成個過程唔額外添加人工或者化學物質，採用原隻嘅羅利果，保留佢嘅皮同埋核，最大程度咁樣釋放羅利果嘅有效營養，提升營養價值。除咗珍貴羅利果，美樂家亦都搜尋全球優質產地，精選其他富含營養嘅上等原材料，額外加入山竹、枸杞、紅棗、藍莓等10種營養水果，匯集蛋白質、膳食纖維、維他命、礦物質、氨基酸等多種營養成分，為身體補充純正力量。安全、優質、營養嘅原材料，更需要值得信賴嘅技術去生產。生產監控全程透明，令到你飲得更安心。美樂家3重水果元素，唔額外添加水分，100% 濃縮嘅果汁，內含高達76% 嘅羅利果汁，全天然嘅純正配方，係全家人都可以每日享用嘅營養飲品。不論大人定小朋友，3重水果元素適合任何體質嘅人士，令到你隨時感受健康同活力。咁天然純正嘅酵素果汁，只有美樂家有售。